埋位。係望鏡望盲點 OK 啦，向前少少。等支杆出咗架車 OK 就可以停車拉手掣。咁而家咧我就要褪後啦，就入翻個 R 波打左燈。正確。望鏡望盲點 OK 啦，就放翻低個手掣啦。然後小心啲，慢慢放 brake。見到嗰支杆入三角之後就 keep 住扭咗，扭到盡。咁然之後就望翻右鏡啦。咁然之後咧。望到嗰個 L 型之後咧，就回少少軚，回直，係啦，回直，跟住紅色嗰粒 keep 住入，好，咁跟住之後就可以扭到最右啦，係啊，扭晒佢，唔好放得多啊，係啦，係慢慢，咁然之後望車頭，望下兩邊鏡，睇下幾時直咯，係啦 ，OK 慢慢 ，OK， 我覺得直咗，再望下，少少 OK，我覺得咁樣 OK 啦，咁就拉手掣，咁就正常有翻個 P 波嘅，係啊，入埋去啦 ，P 波，咁好啦，咁然後我而家就要出翻去啦，咁我就入翻個 D 波先，正確，打右燈，正確，望鏡望盲點，放低個手掣，係啊，咁然之後就放 brake，慢慢，咁然後咧。等前面嗰支杆去到個車嘅大概1/3左右就可以回軚啦。跟住，咁然之後就繼續啦。咁然之後到支杆去到左窗嘅1/3，我就可以扭晒右啦。扭左呢個。扭左，係。架車直你就要回直，差唔多直你就要回軚啦。係啊，你望下左邊鏡，見唔見到條白界啊？係。係啦，回直啦，差唔多噶啦，可以噶啦。回直個軚，回直個軚。回直個軚。係啊。OK。咁然之後咁 OK，咁我就直尾啊而家。我教你點樣 check 啊？喐車睇啊，喐車睇啊嘛。係啦，而家直咯，真係直咯。咁停低啦，呢度 ready 咧。好。咁跟住之後咧就而家要掉頭啦，咁我就要扭右啦，所以我打右燈。咁然之後咧就望鏡望盲點啦。咁 OK 咧，我就可以放手掣。再慢慢放 brake，扭到最左。咁第一條線掂到白色嗰個之後咧，咁我就回直個軚啦。好，咁掂到第二條啦，咁就可以拉翻個手掣，入翻個 R 波，咁打左燈，咁又 OK 就望鏡望盲點，點解會有架車喺我後面？好。OK 啦，咁我望鏡望盲點啦。係啦，望晒。OK 嘅話咧，咁我就可以放低個手掣，然後慢慢褪後就 keep 住扭左啦。正確。扭到最盡。咁然之後等架車回直，咁又可以睇下鏡啊。收慢啲。係收慢啲。覺得其實都直㗎啦。咁我就直咯，我覺得。咁我就回翻個軚，咁跟住就可以慢慢。褪後，直到個泵把遮咗黃色嗰條 ，OK？OK， 係啦。OK， 好，拉翻個手掣，入翻個 D 波，咁然之後打右燈，望鏡望盲點 ，OK， 放翻個手掣，好，咁我去啦。扭晒佢，扭晒右，係啦。好。可以。OK 啦。